今日我哋出發劍橋一日遊，先喺 King Cross 車站攞喺網上預訂咗嘅車飛，見到呢部售票機，用預訂嗰張信用卡再輸入確認號碼就得㗎啦。喺呢度向大家簡介下英國嘅火車票種類。第一種係 Advance 預售票，呢種車票最平，越早買價錢越抵，但係呢就唔可以更改日期同時間嘅。第二種係 Off-Peak 離峰票，呢種車票於當日非繁忙時間乘搭，彈性較高，價錢呢就相對貴啲。第三種就係 Anytime 尖峰票啦，任何時段都可以用，價錢就梗係最貴㗎啦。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需要同埋對於時間嘅彈性程度而購買。喺 King Cross 車站仲有一個神秘嘅月台，就係9又3/4號月台啦。電影 Harry Potter 入面就係靠呢個月台搭 Hogwarts Express 嘅。如果有興趣喺度影相，記得預留最少半個鐘頭排隊啊！9又3/4號月台旁邊仲有一個紀念品店，入邊有好多電影入邊嘅精品賣。我覺得最特別呢，就係呢啲俾我哋麻瓜專用嘅魔杖啊，要幾十磅一支㗎，買嗰個肯定中咗魔法啦。我哋搭10:3嘅火車去劍橋站，車程大約45分鐘。嚟到劍橋點可以唔泛舟河上，感受下徐志摩再別康橋嘅詩意呢？略為講價之後，就以15磅一個人成交。點知個天又好似就嚟落雨喎。架船冇瓦遮頭㗎，都唔知點算。撐船嘅過程大約30分鐘，會經過著名嘅嘆息橋。話說啲學生次次考完試都會經過呢條橋，考得唔好，所以咪嘆息咯。天色突然之間急轉直下，我哋只可以撐起雨傘繼續完成。嚟到數學橋都冇咩心機聽牛頓點樣唔用任何釘去起呢條橋啦，淨係想快啲上岸咋。上返岸食完晏又變返晴天喎，唉，真係玩嘢啊！嚟到31學院，呢間學院出咗32個諾貝爾獎嘅得主，物理學家牛頓都係31學院嘅校友嚟㗎。出邊嗰棵樹聽講就係好出名嗰棵蘋果樹嘅後代啊！ King's College 入面嘅 King's Chapel 呢，就係最具代表性嘅劍橋建築啦，要俾9磅入場費先至可以入去參觀嘅。教堂入面嘅扇形天花，重疊地刻畫出細緻嘅圖案，既莊嚴又宏偉，一定要置身現場先至可以感受到嗰種令人讚嘆嘅建築工藝啊！我哋而家喺 King's College 入邊嗰個 chapel 啦，呢個天花板係勁靚咯，超宏偉啊，靚，好莊嚴咯，好細緻咯，點覺得？參觀完 King's College， 我哋就搭火車返倫敦啦。返到嚟倫敦，諗住去 Piccadilly Circus 度行街買嘢，點知原來全部鋪頭星期日都收6點嘅喎。我真係冇諗過倫敦最旺嘅購物區居然都會係咁啊！不嬲都話華人最識做生意㗎啦，星期日晚嘅唐人街依然係人頭湧湧啊！呢度嘅感覺就好似舊香港咁，仲有好多人中意幫襯呢啲10幾磅一個人嘅中式自助餐，我就麻麻地啦。不過我老公好似好想食喎。最終我都應我老公意願食咗個任食嘅麻辣火鍋，
啲火鍋料就係好大份，但係就以雪藏嘢居多，質素真係麻麻地啊。不過個湯底都算係幾正宗嘅。如果大家鍾意睇我嘅 vlog，請喺我嘅 Facebook 專頁或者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